嗱，今日咧我想做一個我自己好喜歡嘅餸菜。嗱，我就去買今日行超市，哇！啲腩肉好靚啊！我中意呢啲咁嘅腩肉啦，佢唔係好肥。嗱，咁嗰個做法第一步咧，咩叫回鍋肉咧？英文 double cook， 即係煮兩次。咁我第一次咧，嗱呢度係350g 到嘅腩肉啦。第一次就係用水煲佢，第一次煮。咁呢度750ml 嘅清水，凍水落去，跟住咧我就加入咧20g 嘅薑片，然後咧就再加入4湯匙嘅米酒。啲水要冚到啲豬肉嚇。好啦，跟住咧我就開大火煲，煮到佢滾為止。嗱，跟住我講講我其他嘅材料，我就洗好咗350g 都係嘅呢一個椰菜啦。嗱，咁嗰個椰菜咧，你洗完切塊，洗咗佢之後咧，有時佢黐埋一嚿咧，好似呢啲咁。咁你就用手咧分翻開佢一片片，咁炒出嚟咧就薄片啦，易熟啦，同埋好味啦。嗱，佢成日黐埋嘅，佢係咁嘅。我另外有嘅材料咧，呢度咧就有20g 嘅葱段啦，同埋咧就30g 嘅紅椒絲，呢個係甜嘅我用。咁你如果係好喜歡辣，你用辣嗰隻都得，冇問題。呢個個人喜好啦。好啦，水滾啦，咁就將嗰啲豬肉撈翻出嚟，熄咗個火啦。咁約莫係滾佢5分鐘到咧，佢咁啲水咧就滾啦，啲肉咧都熟咯喎。嗱，跟住咧就將啲腩肉咧切薄片。細細塊，盡量薄。嗱，跟住咧我就大火熱鑊，就落2湯匙油。嗱，啲油熱啦，就落1湯匙嘅蒜蓉，爆一爆香佢。同埋咧1湯匙豆瓣醬，差唔多1湯匙啦。1茶匙嘅乾辣椒碎，嗱，稍為爆香咧就可以將啲腩片回鑊啦。一路用住大火。就加入2湯匙嘅米酒，1湯匙蠔油，1茶匙雞粉，1茶匙糖。好啦，跟住咧，我哋兜一兜佢。咁咧就炒咗成差唔多都有4分鐘啦。咁加埋啲椰菜落去，兜勻佢。加咗入椰菜之後咧，就加多半湯匙嘅蠔油。兜勻佢啦。嗱，約莫炒佢3分鐘到啦，啲椰菜熟咯喎，就將個甜椒絲同埋葱絲咧加落去啦。加落去之後咧，再兜下佢，兜多1分鐘到咧，咁就做起啦。